梗係熱得曬到。已經唔係好熱㗎啦，依家係。冇錯啦，7月嚟你睇下，呢個鞋都溶啊。個腳落去隻腳真係爛腳嘅係。溶啊啲鞋啊。一落落去即刻掂水。條買嘅呢個係喎。佢諗住喺呢度住1個禮拜啊，諗住。咩嘢？講下啲嘢。係咯，咩啊？呢度有得補給啊？成條村嗰度嚟。哦，係喎。呢度住1個禮拜都用得。係啊。唔係你想好行啲，行出啲嗰度。係啊，咁啊行。嗰邊濕啊嘛啲泥又冇咁好行嗰度。有山有水嘅景色。係啊。呢個成個區都係叫做大浪灣啊！啊，呢度就大浪灣啦。我知點解叫做大浪灣啦，因為好大浪。冇錯，啲浪。哇！睇呢度。喺個草地嗰度就得。你話夜晚大風嘅時候，佢啲風切開咁啊，真係好好笑。係啊。切唔開㗎。嚇？切唔開㗎。唔係啊，你打個釘好深㗎嘛。打長釘落去㗎嘛。深啲咯，嗬。梗係打長釘落去啦。實有人游水嘅，點會冇啊？有。今日就得，今日游水得。好熱啊，係又短翻啊嘛。係啊係。今日出嚟曬太陽真係一流啊！今日其實唔算好熱㗎啦，啲陽光。唔知。夏天嗰啲人熱到燶咗。都黑嘅，呢啲有紫外線或者。滑啊啲沙！我點解唔見嗰個嘅少女咧？原來喺後邊。你想玩，你想學鞋玩啊？一陣間我哋食完嘢，我俾你剝鞋喺度慢慢玩，好唔好？好啊！啲沙好滑，應該好舒服嘅，係咪咁諗啫？喂，我同你行獨木橋好唔好啊？晴晴。有獨木橋噃。會跌落水噶喎，嗰個獨木橋，你驚唔驚㗎？係喎。我要去！我要去！好啦。唔跌落水都得。嗱，一陣間如果哥哥跌咗落水，你唔好笑咁大聲喎，知唔知道？細細聲笑好啦喎。你係咁滑落嗰度沙地，梗係得個沙灘。因為啱晒我對鞋冇乜問題啊，水又得，沙又得，冇晒係啦。最啱啊我，係咪先？有佢啦。哎呀，你唔好除啦。做咩啊？幫我拎住先。你抹下你啲木嗰啲鞋。啊！我雙11嗰日買定個帳幕，咁就可以買個最大嘅啦，因為咁多人喺度，你會驚喎。哇！好靚啊，今日。好靚啊個天色！哇！依家終於個天清翻啦，但係今朝黑掹掹嘅。好清啊！
啲會唔入沙咧？專登嘅，你睇佢。我要玩。你唔等埋爺爺嘅你？我同你一齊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等一陣先啦，好多人行緊啊！等一陣啦。你自己行會唔會跌落水㗎？你驚唔驚㗎？你自己行，你可唔可以自己行㗎？得唔得㗎？你得唔得㗎？你自己行，係咪啊？一定要自己行㗎喎。嗱，你小心喎！你要唔要俾一個手爸爸拖住啊？好啦。嗱，你等冇咁多人行先，一個個行，一個個行，唔好韌啊，張俊樂。睇住行下，睇住行下。佢有冇負重㗎？有㗎。咁多個人係咪？係啊，我都驚啊！唔係喎，整得好咗咯喎！我哋以前嚟好仲爛喎。我整咗咯呢條。係咯。以前得一堂嗰啲，邊有咁闊㗎？以前得一塊板添咋，我哋以前嚟。其實一塊板都夠啦。你自己行唔行到啊？晴晴？呢度窄嗰個。行到啊！係唔係闊㗎？一塊板夠㗎啦。係咪好驚咧？晴晴，驚唔驚啊？驚啊！有冇腳震震㗎？你唔好一個個行啊嗱！嗱呢度小心咯喎，真係小心咯喎！你放咗一個腳落去先係啦，好啦，好啦行，小心喎，小心喎，行啦行啦，好驚㗎！好驚啊！行啦行啦，行啦。阿妹行得慢啊，原來。係啊，佢好驚啊！做呢兩頭夢啊，好驚啊！以前仲驚啊！以前爸爸行嗰陣時。行到㗎啦，你孭佢過去應該有。呢個好好行㗎咯喎。而家好好行啦，係咪啊？我一個邊入嚟啦。而家仲驚唔驚啊？好玩喎，係咪啊？晴晴，一陣間又行翻呢度過去嘅喎，你驚唔驚啊？哇！嗱，而家呢條就好似舊嗰條啦。得人驚啊！我見呢個彈頭魚咁樣啊，好似啊隻。好啦，嗱你自己行過去咯喎，係啦叻啦。跌落去啫。啊！豬過到啦！嚇到我死啊！我都係啊！嚇到我死啊！無論呢個都跌落水先，陣間你好驚。好痛喎！哇！爺爺啲水都唔驚喎，係嘛？成隻褲。咁樣陣間再行咯。你手掌。啊，開餐。